市場最關鍵嘅消息咧，就係呢個中美領導人喺呢個韓國啊，喺呢個釜山咧就已經開始會晤啦。咁啊，最緊要咧就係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好消息出嚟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而家咧要突破26,600點咧，就真係要咧佢哋嘅會晤順利，關稅嘅問題有機會得以解決咧，先有機會突破到啦。之前咧亦都有消息指出咧，喺呢個會晤之前咧，中國咧亦都向呢個美國就買咗3批嘅大豆嘅，咁啊，所以變咗咧個市場咧就有啲嘅樂觀嘅預期啊。咁啊，但係見到咧成朝咧都係牛住喺呢啲位啊。當然啦，講翻琴日咧，咁啊最主要就係聯儲局議息啦，咁啊亦都同Fed 嘅主席鮑威爾所講嘅，咁啊其實預期呢個議息嘅結果咧都係預期一樣啦。咁啊減息減咗1/4厘啊，咁但係咧我哋都睇翻佢嘅會後聲明點樣先啊。而家咧就聯儲局 FOMC 個會後聲明咧就話12月1號就會結束呢個資產負債表嘅縮表嘅情況，結束咧就會係變咗個市場嘅資金亦都會多咗，咁所以見到咧美股咧 ADR 呢個時段咧就有啲上升啦，預期咧就嚟緊12月個減息個機率就63.6%，咁但係就未去到之前10月份咁犀利啦，去到90%機會啊。咁啊因為而家咧美國嘅政府啦，咁啊仲係呢個停擺嘅狀態，咁所以基本上咧就缺乏一啲叫做關鍵數據嘅輸出，佢哋叫對於嗰個減息嘅力度啊，或者個減唔減息嘅方向咧，其實就冇一啲嘅數據去支持啊。咁所以咧我哋尋日睇翻呢個聯儲局會後聲明，其中一點咧就係話阿鮑威爾講過啦，除非呢個股市大幅下跌咧，呢個私人開支咧先至會有機會減低嘅啫。咁所以變咗咧嚟緊呢樣嘢咧，其實個股市咧都影響到佢哋嗰個開支，咁啊變咗個通脹咧都仲係比較高少少嘅。咁啊通脹高會點咧？就係令到嗰個減息嘅情況咧就冇咁順利啦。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下啦。